人好驚嘅萬聖節裝束究竟係咩樣嘅咧？我就仲英喺美國用300蚊郵費運佢翻嚟㗎。我承認我之前將萬聖節視為一個越 sexy 越好嘅一個節日，既然扮個 sexy 嘅忍者，或者扮個 sexy 嘅黑天鵝，我簡直係違背咗成個萬聖節嘅初衷。我之前扮嘅嘢都唔會令到人哋驚嘅，今次我嘅衫就令到人哋驚。某部分男人見到我就掉頭跑。我全網都未見過人扮呢個角色嘅，所以我嚟啦。呢個郵件係俾人中途拎咗出嚟 check 嘅，因為我覺得都會好懷疑下。一啲以為係違禁品，但係其實佢唔係㗎，大家睇清楚啲。呢個就係我個 outfit 嘅主要道具啊，大家。佢係啲道具美金嚟㗎。我係諗過用人民幣或者港幣嘅，但係我尊重我自己嘅國家，我唔會將我自己啲貨幣串成一條頸巾㗎。我唔知點整先啱，我唔想貪反啊，所以係啦，美金將佢整開晒就係咁嘅樣㗎啦，好 fluffy，圍住自己莫名好有安全感。因為實不相瞞大家，其實我好中意錢嘅，我超中意錢。嗱，你唔好同我講你唔中意錢啦，你呃人，冇錢邊有動力生活啊？唔中意錢就唔使去做嘢啦，係咪先？中意錢我已經軀體化咗，我覺得錢嘅味係真係好香，認真。我呢個 costume 咧仲需要一個金色嘅裙。聽咗你意見啦，着咗條白色短褲。有冇覺得我要扮咩啊？你睇呢條裙係金色嘅喎，跟住着得層嘢，by the way呢個係免費嘅。機構嘅魅力向管理處借翻嚟㗎啦。actually 講笑係我嫲嫲同佢哋關係太好啦，打個電話就拎到翻嚟啦，多謝嫲嫲。呢個係堅嘅安全衫同安全帽啊，呢個唔係 cosplay 堅嘢嚟㗎。點算？點解好似都有少少性感？唔緊要嘅，呢個都係一個角色嘅所需。OK， 拎埋串 cash 出嚟 bro。Yo what's up？ 你估唔估到我扮緊啲乜嘢？再加呢串鈔票之外，其中一個最重要嘅靈魂道具之係一個 digger。冇錯，大家啱個 gold digger。今次我飾演一個拜金嘅女士。今次係靈感來源於我一位男性友人。我落稿送咗個比較貴重嘅禮物俾我，佢同我講話：哇，你咁拜金嘅？先生，你話我拜金啊？原來係咁樣用㗎。某啲男人咧又唔係叫佢哋俾錢我使喎，佢哋都會自俾金作稅咧，係咁話人係拜金拜金拜金。就算你係咪佢哋都話係喎，咁不如我自認啦，我係拜金，我係純粹物質主義㗎。再同你講最唔使驚，我其實就係你，因為你都冇金俾我掘嚟嘅咩啫，先生。我自己掘我自己金啲時間都未夠用嚟掘你嗰啲，寶貝你太有自信啦。我的美貌和氣質一定需要錢，我沒有辦法過貧窮的日子，錢和我是最要好的朋友。我感覺到啲男人好驚，我感覺到，我已經 feel 到。我同你講呢條嘢真係有好多方法可以使用，你唔一定要做高的價格，你仲可以拎起呢件西裝之後做另一個造型。你見唔見一個女人加上呢條嘢，佢就變咗一個有錢嘅女人？你話吓呢個都唔得人驚嘅？你錯啦，其實呢個好恐怖嘅，特別係 to 嚟啲 haters。呢個世界唔係所有人都希望你一夜暴富嘅，特別係嚟啲 haters。佢哋見到你變成富婆就會話點算啊？點解咁有錢嘅？憑咩啊？點解我唔得嘅？我做錯咗咩啊？可唔可以講好驚啊？你有錢嘅恐怖現象咧係驚過佢哋無端端夜晚起身見到個小丑喺佢哋床面前。如果真係驚我高的㗎同埋有錢嘅呢兩類朋友咧，唔該就開。你萬聖節咩面具都唔使戴，最恐怖係你哋啦。哇！呢期錄得我好爽，如果中意就俾翻個 like and follow 啦，係咪好 creative 先？下次再見，拜拜。